接佢女朋友啊！所以遲到。不過琴日問，因為佢係車你嘅點解？佢話叫我攞重啲。我琴日我問佢有邊幾罐你接？咁啱我係咩啊？藍色啦，係藍色啦，唔使我哋洗啊嘛。咁都俾你諗得到，幾撚好呢個理由加隻口。係6號啊！呢個直頭係藉口，呢個藉口最正嘅藉口嚟啦。咁一高，咁啊要仆街，18啦。你係咁噶嘛？咁啊，咪就18喎，19喎。啱我正常啊，反轉晒正路㗎。因為你有時整一啲字啊。第一啦，第二你都望喺入邊嚟㗎嘛，咪乾淨啲咯。反轉咁正常啦。唔係去到嗰邊啦。唔知唔知頂我。行到嗰邊啊。因為嗰度有條黑影。果然係中標法啊！你嗌攞條短褲俾我啊！嚇？呢個隻底褲睇波啊！喺入嚟喎，你當我條泳褲啦。有幾耐嗰個次15分鐘。大碌，哇！我又佢摸你抽地添。打慢走。對斜，起直接。3打2啊！有。哦！可以着你嗰件。3咪嚟。呢條位。唔係，佢點都係呢個位窄嘅。頸啊嘛。我哋個頸係。喂，加油啊！單刀啊，大家。前面有人啦。咦？古龍成日紅得啦，唔係唔紅啊嘛。幾個跑啊？做咩？哇！真係呢個4個位㗎。冇噃。繼續啊！你吹又唔好嗌啊！好啦嘛！哇！